咁因為咧會拍翻個格仔貨 update 嘅。咁聽日咧我就會大概2點至3點鐘嘅時間咧就會去西九嘅粉藍屋B3格嗰度咧去補貨啦。咁今次咧都會 pack 翻一啲福包嘅，係啦，啲 regular 嘅福包啦。咁就今次同以往有少少唔同咧，就係福包除咗有 regular 咧，都有一啲小銀紙 limited edition 嘅福包嘅，係啦。咁首先咧就有呢一個來自小銀的福包啦。咁就係有13樣嘢喺裏邊嘅。咁首先咧就有個 Donald Duck 嘅 travel tag 啦，係一個行李牌啦，超級靚嘅。咁有一個極受歡迎嘅米奇之手啦，阿 Mifa 嘅 MD 圓卷。一個 Toy Story 嘅 figure 啦，係散冰嗰款嚟嘅。咁然後有粒水玉糖果，分裝卡有5張，碌卡有3張 ，MD 分裝幾款啦，唔係記得幾款 ，Sticker Fix 嘅分裝啦，迪士尼貼紙啦 ，Alice 嘅 Memo Set 啦，時間套嘅信封啦，同埋 Rice Paper 嘅。咁裏邊咧其實淨係個 travel tag 咧本身都要成30幾蚊㗎啦，咁所以連埋咁多樣咧本身係 over 80蚊嘅，咁而家咧就淨係 sell 45蚊嘅啫，所以係超級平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零零四就係藍色嘅一個 Dumbo 嘅紙嚟到 tag 嘅一個福包啦，咁大家認住啦，如果想買嘅話。咁第二個福包咧就係有呢一個嘅，咁係最後一個蛋糕袋啦。咁咧喺裏邊咧就有個超級可愛嘅公仔啦，全新嘅。咁有個米奇之手 MD 圓卷 Toy Story 嘅 figure 啦 ，Vintage 嘅 note card、Vintage 嘅 stickers 係韓國出嘅。咁同埋咧有 Duffy 同 Cinderella 嘅特製貼紙啦。有日本嘅 Memo Set 啦，分裝卡同 MD 分裝，咁呢個都係一如既往，淨係 sell 35蚊，係超級平啦，係勁搶手啦呢個。咁咧，然後就有呢一個，嗱，呢一個咧就係用咗我超中意嘅一隻包裝袋嚟 pack 嘅。咁咧佢裏邊咧有個非常之可愛嘅豆腐人嘅 figure 啦，咁係布丁款嚟嘅，好可愛嘅。咁亦都有個 Toy Story 嘅 figure 啦，有個 Macaron 嘅20 MT。日本水糖果啦 ，Sticker Fix 啦 ，Duffy 嘅迪士尼貼紙啦 ，MD 分裝卡4張，日本嘅 Memo 啦，有大 size 同埋細 size 都有，同埋 Rice Paper 嘅，咁就都係sell35蚊嘅啫，超靚啦裏邊，淨係嗰個豆腐人嗰個其實已經大翻晒咯，因為嗰個買翻嚟都要30-40蚊。咁然後就呢一個啦，貼嘅福包啦，我覺得咁樣嘅 package 都幾靚，係咯，睇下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，係我自己就中意嘅。咁一打開啦，就會睇到裏邊福包裏邊咧仲有方吉菇公仔一個啦 ，MD 二手圓卷 ，Tinkerbell 嘅原裝 stickers 一整張啦，即係入邊有好多細張嘅。日本水糖果啦 ，Sticker Fix 啦 ，Toy Story figure 啦 ，MD 分裝四款啦，分裝卡5張 ，Kids Memo Set Rice Paper 同埋 Duffy 嘅貼紙啦，咁呢個都係35蚊嘅啫，超多福包。咁然後咧我就 pack 咗呢一種嘅福包啦 ，pack 咗5款嘅5包啦應該話係。咁就呢個係神秘福包嚟嘅，所以我係唔會寫裏邊有啲咩啦。咁但係咧，其中呢5個裏邊咧有一個咧係有香水樽嘅，咁每個都係就係 sell 20蚊嘅啫。係啦，咁所以大家可以撞下睇下自己好唔好彩啦。咁我係擺咗編號嘅。咁就希望大家溫柔啲啦，唔好整爛啦，因為都幾薄嘅呢一隻質地，其實好靚咯呢隻質地嘅包裝袋。係啦，咁大家可以去撞下睇下好唔好彩抽到香水樽啦。如果冇記錯，一個 Dumbo 嘅香水樽嚟嘅有一款係，咁就5個嘅。即係其中一個係啦，冇錯。咁然後咧就有呢一個啦，就係一個絕版嘅擺設啦。咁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呢隻咩卡通啦？呢隻就係我細個好中意嘅趴地熊，係啦呢隻。咁係連埋個盒咁樣啦，層剪啦，咁係超可愛，都係收15蚊嘅啫。係啦。咁今次我 pack 嘅貨咧，全部都係會用呢一隻 Alice 嘅呢一個標籤貼 label 貼嚟到貼啦，仲有一個記認啦，咁就方便大家認翻邊啲係新貨嘅。咁福包就係咁多啦，咁然後咧就有呢啲 MT 分裝啦，咁因為上次嗰啲都清得七七八八噶啦，咁就 pack 咗咁多啦。咁首先我就會補翻呢一隻 Marie 同 Friends 嘅呢隻款啦，咁就4蚊半買嘅。咁然後就呢一個啦，奇摩兒插畫師，我唔記得咗邊個插畫師啦，但我超中意隻貓啦。咁呢個啦，我平時攞嚟封嗰啲包裝袋，即係做封口貼咧，都係超一流咯，超可愛啦。係啦，咁呢個都係4蚊嘅啫。咁而呢一隻咧就係加藤真子啦，有個銀箔款嘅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？係咯，咁係超可愛嘅熊仔啦，係啊，好靚啊，我中意呢款啊，4蚊。咁佢分裝卡後面有張都係好靚啦，手繪封啦。咁然後咧就重新 pack 翻呢一個奇摩兒嘅呢個 Little Twin Star 款啦，係啦，咁我就專登咧係配埋 Little Twin Star 嘅分裝卡嘅。唔好意思啊。咁之後咧就有呢一個 Mars 嘅呢一個嘅壽司款啦，新出嘅，係啦，好得意，好可愛啦。咁我係配埋後面嗰張食嘢嘅分裝卡啦，超靚啦，呢個得5蚊嘅啫。頭先我講啲 Twin Star 係5蚊嘅。咁然後咧就呢一個右手啊，唔係左手寫錯，右手超人嘅
嚟自台灣嘅右手超人啦，咁就係上次一上架咧就極速清咗啦，咁所以我就重新上過架啦。咁分裝卡都係好多試款，超可愛咯，係咯。咁然後有呢一個咧就係再批多款咧就係 Mars 嘅旋轉木馬啦，咁就係好靚嘅，係啦。咁連出分裝卡都係旋轉木馬嚟㗎，好靚咯，真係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發晒啲沙。咁然後有呢一個咧就係迪士尼嘅對話框 MP 啦，即係大家可以喺裏邊寫嘢啦 ，pad 火用係超好用啦呢一個。然之後咧就係呢一個韓國嘅設計師設計嘅Alice 嘅款啦，超靚啦，而且個字真係非常之好。咁分裝卡都好靚啦，呢個收6蚊嘅啫。咁仲有呢一個咧就係卡摩兒嘅 Limited Edition 啦。咁呢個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啦，咁所以我就抄翻個 label 貼嘅嗰個日文上去啦。咁應該係嗰啲類似彩球咁嘅款啦，係咯，好靚咯呢個都係。咁然後咧就呢一個卡摩兒嘅香港車飛款啦，超受歡迎㗎啦呢個，都係6蚊嘅啫。呢一個咧就係Close 嘅天使款啦，最早版㗎啦。咁即係天馬嗰個啦，咁就8蚊嘅啫。咁分裝咧就咁多啦。之後咧就有兩 pack 嘅呢一個尖尖梅嘅貼紙款啦，咁就係10蚊有4張嘅。係咯，呢一個 Alice 呢個超靚啦，咁我做初稿嘅包裝都係包嘅，係啦。咁就2 pack 嘅啫，呢個就係 download 得啦，4張都唔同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咧就 pack 咗呢一度啦。咁首先咧我就試下水溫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。咁就有呢一個嘅公主甜點款啦。咁其實就係我裏邊係有10張嘅公主，10張都唔同嘅公主嘅咪字啦。然後咧有一個用冬甩分裝卡去 pack 嘅一個 Cinderella 嘅 MP 分裝啦，同埋呢個分裝袋咧都用公主嘅分裝袋 L 真係超靚。咁多嘢加埋都係10蚊嘅啫。咁就係3款啦。咁就呢3 pack 嘅 MP 分裝有啲唔同嘅，即係咪字就一樣啦，但係 MP 分裝唔同。頭先嗰款咧就 Cinderella 啦，呢款咧就係雜不楞公主款啦。咁有 Belle 啊、Cinderella 啊嗰啲嘅 Ariel 啊咁樣，咁呢一個咧都係雜不楞公主款啦，咁所以淨係呢一個係 Cinderella 咯，係冇錯。咁然後咧就重新 pack 翻5 pack 嘅迪士尼貼紙啦，因為上次嗰啲已經第1日已經俾人清晒啦，咁我就重新 pack 翻啦。咁裏邊都係有5張嘅，係啦，咁都係收翻12蚊，同埋一定係有一張係新春特別版小明明嗰款啦，咁所以係一 pack 已經係超抵玩咯，係咯，咁裏邊係款都唔同嘅，咁所以大家又可以去玩下啦，即係抽嚟玩下。好中意抽嘢，咁最後咧就有幾樣即係我第一次 pack 嘅，咁就係呢一個 Mimo Dumbo set 啦，咁就有 Dumbo 嘅 Mimo 啦，好似有4張嘅，同埋一個超級靚嘅 Dumbo 嘅 MP 分裝啦，連埋嗰張分裝卡係好靚噶啦，咁我 pack 咗2 pack 都係10蚊嘅啫，係啦，超抵啦，同埋咧有2 pack 嘅呢一個彈簧歌啦，咁都係10蚊嘅，咁呢個咧就超抵玩，因為咧佢嗰個即係佢呢一個嘅 Mimo 咧，其實係底面都係彩穿嘅咯。咁我呢度係專登俾大家睇到唔同款啦。咁呢度就附送埋佢嘅彈簧歌分裝卡啦，同埋嗰個扭蛋嘅嗰個擦膠啦，咁都係10蚊嘅啫。其實咧係超抵玩啦，呢個真係，真係好建議大家買晒2款咯，係啦。咁最後2樣嘢啦，咁就係有呢一個嘅泰國入口嘅玩具袋啦。咁就係我之前喺泰國買翻嚟嘅，咁咧就係全新啦，即係我冇用過咯，擺咗喺度咯。咁佢係好靚嘅咯，係咯，佢其實都裝咗好多嘢，係咯，而且係透明質感啦，超靚咯，好興咯，其實而家。同埋咧，最後就係呢一個，呢個係100蚊嘅啫，唔記得講100蚊係啦。咁我買翻嚟都要82蚊啦。咁最後就係呢個天一包嘅本部啦，咁裏邊咧就係空白嘅，但係咧佢入邊係送一張超靚嘅貼紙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係好抵玩嘅。咁佢係即係好有日本嗰啲小朋友嗰啲上堂嗰啲風格咯。咁係閃邊嘅啦，咁都係收翻30蚊，全新冇用過嘅。咁佢底面都有天一包嘅圖案咯，係咯，超靚啦。咁今日嘅格仔貨 update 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聽日可以去格仔咧去掃我啲貨啦，咁就記得 subscribe 我同埋撳個 like 啦。咁多謝大家支持，下條